B 咩事？要除咯。我以為蘋果都要交出嚟嘅。秋天气息感染树叶，泛黄照片还放桌前，操场上的那些麻雀，随风也纷飞。喂，又等蘋果。喂，蘋果唔食俾我食。我哋食個食好啦，等陣。我哋有冇啊？贏咗啦，真係贏好想聽你說說想我，這些年你有沒有曾經想起過我？好想對你說說愛你，好想對你說說想你。好啦，因為贏咗嘅玩家先至會有稱號嘅啫。藍隊要稱號嘅打名，唔要稱號唔使打名。即係要稱號嘅打名，唔要稱號唔使。5分就贏咗啦。5分就贏咗。改咗好耐喎。4分咯，上次咪公布咗更新嘛。5分嘅咩？咪講咗話上一次開嘅時候咪講明咗話，講明咗有咩？ 4分啊嘛。另外都改咗新條例啊嘛，比賽時間限於20分鐘計算啊嘛。唔開活動啦。係咩？邊度啊？啊，就諗住慢慢追合啫。冇得追嘅。要稱號嘅打名，唔要稱號邊個？跟住之後游水啊！點咪教咗呢個長攞打嘅？係啊。一係教翻啦，我翻唔到去嗰度。企圖打的。你翻唔到個世界？係啊，我要起勁啊嘛！我啱直接打咩過嚟？打 DM18。第一個問題出現咗。我等陣帶你離開嗰個範圍得㗎，因為呢個地方唔可以取消保護啊 ，set 咗之後就永久性㗎啦。除非D保護，但我唔敢D保護，因為有玩家喺度。你等多陣先咯，唯有。3433。個 K 就俾咗啦，即係另外 S 字頭嗰個等。就好啦。俾埋好似，咁陣啦。跑山。啊，知道啦。跑山。60。即係另外。鑽石嗰啲。嗱，我可以放得明方法，玩家唔好撳啊！算啦，我撳唔放。我嗰票話要升喎。唔得喎，太過高。喂，接近命令方法面前面。喂，拖俾漏咗俾清我。講一講啊，唔好擅自禁制啊！禁制即刻做啊！係先，3、2。喺呢一邊嘅玩家係可以獲得4粒鑽石嘅，唔使睇啦。可以啊。之後。喂 ，OP 漏咗俾清我。紅隊嘅玩家係會得返一個嘅。2個啊。仲有一個咧？知道咯。咁陰森啊！得返2算啦，喺呢度。等於64，你哋呢一邊可以獲得6粒鑽石。哇，咁正！喊咗啊！我已經走咗，喊出嚟，真係喊出嚟。喊。好啦，你睇先。又多咗佢啦，又多咗我哋。喂，走場唔計係嘛？睇走咗。開地
湯 OP，湯 OP，即係湯。一個活動。我 B 班。湯。留咗俾你留，我需要清河打字咁樣出嚟俾你。活動 RC 問答比賽，唔識打字咧，唔識打字啊！我係邊處？你睇下我喺邊。完全冇人嚟喎，做咩啊？唔接單得啦。你講啦。我湯喂如果玩家報機頂唔順嘅，最好快啲離開個場，因為後面係好多紅隻線啊！我 reset 嘅時候應該好力嘅，321 reset。你冇俾 OP，你冇俾。哇，好順啊，好順啊。好順，俾咗清河。好如果順啊！跳快啲啊啲掣。哇係咪問答比賽啊？哇，好順啊！個牆下面嗰啲咩嚟？講去邊啊？睇下啲啲就話好叻嘅。等陣啊！唔係個個玩家報機頂得順啊嘛，勸喻啫嘛。但你去後面咪自然拎咯，但我絕對唔會帶你去。如果唔係點啊？我哋下下會館一定要走出嚟啊！因為入面問就真係好叻機嘅，好叻一下。好啦，呢一度有冇人係冇參加過？呢個清河。唔知得一個啦。超租又玩唔玩活動啊你？咩啊？問答比賽啊！好啊，但我要買好啊。咩？嗱，提水嘅玩家就之後玩驚掉咗個保護。仔誒，冇呢一笪嘅。玩炮過水啊！水哦，一去炮好啦過水。啱啱我想問一下，啱啱紅隊啱啱唔大嘢。啱啱邊一隊犯規？犯規隊唔知一隊。係咪打出嚟？唔係你啊！姐啊，你提水，冇啊冇。提晒水，死！我個提晒水，點佢？先。